歡迎大家咧翻到嚟 EP 159集嘅兵器廠街。咁啊，今日咧就即係見到標題都見到噶啦，就係我哋最主要去睇翻幾場波啦。都始終咧，其實都闊別咗有1個月嘅時間啦。我哋由兵器廠街都變咗一個嘅隨筆嘅節目啦。咁大家都係有緣咧，就可以聽到我哋咧，又可以做一啲嘅分享啦。咁亦都我哋係即係叫做喺呢幾場波嘅裏邊咧，其實就咁啱今個禮拜去到做節目嘅時候呢，就咁啱遇着呢上一場波聯賽係輸俾維拉。咁如果唔係，其實成個嘅比賽呢，其實都叫做順風順水嘅。咁譬如對住車仔啊呢啲呢，都係即係去和波嘅咁樣，就係即係雖然對面係踢少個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反而呢係覺得係和波呢係執翻身彩咁樣。咁所以咧，今日最主要去到睇翻啦，就我哋今日呢個時間去到出節目啦。咁啊，最主要都係咧，作為一個前瞻嘅節目啦，就喺呢個嘅時間嘅裏邊咧，我哋今個禮拜就對住歐聯啦、布魯日嘅賽事啦。咁啊，歐聯我哋其實就已經即係喺呢段時間裏邊咧，我哋贏埋拜仁咧，其實嗰個形勢已經係非常之好啦，都係喺而家歐聯裏邊咧，唯一一支咧係未輸過嘅球隊。咁而對面咧嘅球隊布魯日咧，其實個問題都大嘅。咁啊，對方啦，甚至喺開波之前咧，陣前易帥。咁啊，睇翻其實布魯日咧而家嗰個嘅情況咧，其實佢歐聯咧就排第26嘅啫。咁即係個成績當然係差啦咁樣。咁而本土聯賽個成績咧都唔係特別好噶。咁聯賽暫時只係排第3啦。咁比利時就應該係頭2名咧，先可以踢呢個歐聯嘅賽事嘅。咁而近5場波裏邊呢，佢哋輸咗3場波，最近2場都係輸波添嘅。咁所以呢，唔怪得就係對方啦，係都喺呢段時間嘅裏邊呢去換人嘅，去換呢個教練啦。咁所以會唔會喺我哋輸完俾維拉之後，我哋有一個嘅優勢，或者有一個嘅能力，亦都係因着我哋歐聯係即係有少少積分上面有少少係拉開咗啦。咁會唔會咧可以放多啲後備出嚟去到打下呢？咁啊，至於其實喺維拉呢場波嘅上邊呢，我哋啱呢個時間我哋唔講太多住。咁但係始終呢，係見到嗰個成隊波嘅體能啊，嗰啲精神面貌啊，咁甚至啲球員喺個場上邊係補充能量啊，即係食 gel 嗰啲都會見到。咁就係睇下會唔會呢？有多啲嘅機會啦，喺對住布魯日呢個嘅對手呢，我哋可以呢係出多啲年輕嘅球員。咁啊，譬如我自己心目中，譬如阿旺啊、洛哥特啊、Keeper 啊、杜文啊，或者係史基利啊。近排少踢嘅基約斯啊、馬天或者馬圖基咧，都可以出嚟揾一揾個狀態嘅。咁啊，睇一睇咧，達 Sir 咧今場波去點樣去到排陣啊？咁其實佢即係我覺得咧係要多啲嘅嘗試，因為其實喺即係上一場波其實係甚至對車仔都好啦，俾對方去壓住嚟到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一班嘅球員係咪都即係要去有啲嘅輪換咧？咁甚至有啲嘅數據我哋見到，其實即係馬天有啲嘅數據我哋見到啦，譬如係懷斯啊，或者係蘇比文迪啊，或者天巴呢3位中脊骨嘅球員咧，其實都踢咗唔少嘅賽事嘅咁樣。咁所以睇一睇我哋嚟緊即係啊，可以喺呢場波嘅裏邊咧，係多啲新嘅面孔可以見到。咁而講起歐聯嘅話呢，咁其實我哋對住拜仁呢，可以贏到3-1啦，咁亦都係有一啲嘅反應嘅，都係看見我哋去見到出嚟就係即係亞記啦，就我記得就係啱啱抽中咗歐聯呢個對手係拜仁嘅時候呢。咁啊對方喺嗰個社交媒體啦，咁啊仲要去出個 post 啊 ，Hello 阿仙奴咁樣啦，咁啊估唔到就係我哋呢，即係其實對方都好歡迎我哋，咁當然我哋都係交出功課啦，咁啊即係一波3-1去到帶走去贏得呢場嘅賽事咁樣。咁其實除咗係喺個 social media 嘅層面咧，去有一個嘅 comeback 之外咧，即係有一個嘅反擊之外咧，咁我即係覺得係即係作為拜仁啦，呢啲歐聯嘅豪門啦，亦都係傳統嘅強隊。咁啊，我哋一場咁有說服力嘅贏波呢，咁其實都可以見到而家阿仙奴呢喺歐洲嗰個嘅陣營或者嗰個嘅實力方面亦都係絕對係不容嘢少啦。咁亦都係即係我覺得至少都係達到一線嘅水平嘅。咁甚至而家啱啱都有講到噶啦，就係即係叫做係未輸過排榜首，咁啊絕對呢係有一個嘅實力嘅認證啦。咁不過
呢場波裏邊咧就失咗咧我哋今屆歐聯嘅第一個失波啦，咁啊都係值得講嘅。咁其實成個嘅失波裏邊咧，對方嘅入波都係好從容不迫咁樣，即係你可以話係對方嗰個技術好，即係由金美治去到長傳嘅右前方揾到我哋嘅舊將啊基拿比啦，咁啊再傳翻出嚟咧，俾嗰個新仔咧去到阿卡爾咧，去到門前去到撞射咧，咁其實咧都係即係叫做個技術層面係好高嘅，咁但係其實都見到我哋啦，譬如史基利走漏人啦，中堅亦都係孖漏咗後上入嚟嘅基爾啦咁樣，咁其實呢啲咁樣嘅情況都見到咧，我哋嗰下有少少嘅大意咧，咁就俾拜仁咧係即係始終都係一個好好嘅對手啦，就係俾佢一下咧就可以咧去成功去入到波咁樣。咁啊至於其實呢一場波嘅裏邊仲有啲咩特別嘅講喎？最主要可能係紐亞嗰球失波啦，都係好多人去到講啊，即係因為我咧就睇翻 replay 嘅，其實咁但係我未睇 replay 之前咧，都已經係見到馬天尼尼咧扭過紐亞入波噶啦。咁啊，但係呢球就絕對冇得好講噶，即係有冇需要出營嗰啲咧？我覺得都係廢話嚟噶啦，都係 bullshit 嚟噶啦。即係作為紐亞，你係問佢會唔會出營咯？咁其實紐亞就係會咯。咁亦都係即係唔係話淨係佢失誤先去針住嚟打啦。當然係，其實咧。紐亞佢咁樣嘅出營咧，其實上半場已經係救咗拜仁咧2-3次噶啦，咁所以其實都嗰下佢出咧，我都覺得係無可厚非嘅。咁叫做咧係真係即係可能真係年紀大啦，出嚟個時間係慢啲嘅情況之下，俾馬天咧可以係偷到呢個嘅先機嘅啫。咁而另外咁睇啦，其實馬天尼嚟今場有個 status 咧都幾得意嘅，喺今屆裏邊咧，其實佢只要咧係入波嘅話咧，阿仙奴咧都係保持不敗嘅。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因為其實我自己諗翻，其實今屆都好多場波就係因為咧佢後備入嚟咧，去到擴大嗰個比分或者去到電勝啊，咁歐聯都唔少啦。咁所以咧，其實可能有達成呢個嘅戰績咧，我覺得其實都好合理嘅。咁啊，所以啦，呢一場對住拜仁嘅賽事，我相信喺好多未打呢場波之前咧，即係我哋回顧翻。當時咧唔少嘅球迷都覺得一個好好嘅機會咧，證明翻自己嘅球隊喺呢個歐洲上面咧係處於一個最頂尖嘅水平嘅，或者甚至乎咧根本係唔需要去畏懼任何嘅列強嘅。咁的確，即係馬天啱啱都講啦，佢今屆嘅角色已經成為咗一個後備嘅棋子，一把嘅尖刀。哪怕係只係呢啲好少嘅時間，一啲上陣比較少嘅分鐘啦，咁但係佢都能夠可以將呢啲僅有嘅機會咧轉化成為入球。咁希望即係馬天佢今屆自己個心態上面咧都有啲嘅轉變，即係話佢都好清楚而家未必係球隊嘅必然正選，但只要一有機會出場去證明自己嘅話，正如佢嘅另一半所講，只要即係能夠可以為球隊作出貢獻嘅，佢知道。自己有呢個機會去上陣嘅時候咧，佢就能夠可以貢獻俾球隊。咁呢個嘅心態咧，的確亦都係馬天咧係令我哋球迷係會比較欣喜嘅一個部分咯。咁所以啦，即係歐聯方面，我相信留俾我哋嘅空間咧，相對比較多咧。希望阿迪達做好呢個嘅輪換嘅措施啦，去盡量減省翻我哋球隊受傷或者係疲勞勞損嘅啲咁嘅情況。咁啊，翻到嚟英超嘅賽場啦，咁啊。大家應該都好想聽我哋講翻維拉嘅呢一場嘅比賽啦。咁其實如果你問我唔係輸俾維拉呢場嘅比賽，對於自從國際賽翻嚟之後呢，嗰個整體嘅發揮滿唔滿意呢？看似整體嘅嗰個水平，我覺得 OpenPlay 上面好似係有啲嘅改善嘅。比分上又或者喺面對嘅對手，包括熱刺、拜仁，甚至乎車路士等等啦，咁唔可以話失望嘅。但係處於一個慢慢有啲改善嘅程度啦，譬如話對住熱刺，你絕對令到熱刺係基本上冇製造到任何有威脅嘅攻門啦。除咗嗰一記即係叫做蘇比雲迪嘅少少嘅失誤啦，唔集中，俾佢一個粒射，咁啊再一次除咗啟德之後咧，又俾佢粒一次。但除咗呢一腳，坦白講，下半場其實真係就算有翻啲嘅射門咧，因為熱刺大家記得喺半場裏邊係個統計冇任何嘅射門㗎，即係話法蘭嘅球隊咧，到今時今刻好多進攻上面唔好話有啲咩嘅威脅俾到對方先，連最基本嘅射門咧，說實話我哋喺嗰一場波都冇特別考驗到拉亞㗎。咁你問我即係譬如對拜仁對熱刺，其實整體個強度
下半場啦對拜仁其實亦都俾唔到太多嘅威脅俾我哋啦，咁所以我會覺得阿仙奴可能展現出嚟嗰個嘅控場或者叫做個格局咧，都比較能夠掌握喺自己手裏邊，咁呢個亦都係能力嘅體現之一嚟嘅。咁當然啦，你話對住車路士亦都係啦，去到對維拉啦，咁對維拉好老實講呢一場波，大家應該見到一個相當之疲乏，同埋就係一個好唔係阿仙奴嘅一個感覺。即係話如果輸俾和咗新特蘭同埋呢個車路士啦，係因為我哋唔適應對方嘅一啲即係比較體力化，又或者同你每球必搶所有嘅 duels 咧，都係爭分奪秒之外咧，咁其實維拉更加俾到我哋嘅係一種威脅力同埋一個效率咯。基本上維拉咧打親我哋嘅後防線，無論係卡拉費路我哋嘅位啦，你甚至乎中堅添巴、軒卡比咧，都俾到好多嘅險象俾我哋睇到嘅。當然我唔係去 blame 添巴甚至乎軒卡比咧，因為畢竟佢哋第一次即係作為一個搭檔正選嘅中堅。咁但係咧，說實話，無論添巴又好，你話今時今日 Ben White 仲適唔適應中堅嘅位置唔清楚嘅。咁但係我哋而家傷到呢個程度啦，咁你擺出呢條嘅防線面對住維拉咧，似乎艾馬利嘅針對咧，亦都係非常之明顯嘅。咁呢場波都講啦，傷患嘅問題，三中堅莫斯基拉喺對住賓福特嘅賽事受咗傷。咁我哋攻擊線即係好似看似好翻啲啦嚇，即係約基利斯、馬天、馬道基紛紛咧都已經係回歸翻個陣容裏邊，甚至乎耶穌對住賓福特嘅賽事，亦都已經喺度嘅。咁但係個後防嘅天殘地缺沙利巴究竟幾時復出咧？未有一個答案嘅，不嬲都話係以 days 嚟計啦。咁但係個 days 咧，似乎而家都過咗10日噶嘞噃。另外加比爾亦都係對住巴西衛國捐軀啦。咁佢唔喺度又唔再講啦，即係第一死球嘅威脅都已經係減咗少少啦。咁另外就係話你防守上面你要一個本身喺利華都唔係每一場踢開中堅嘅軒卡比去頂替佢咧。咁説實話，就算呢個加比爾啦，今屆我相信佢有啲嘅表現上面都唔算好令人滿意。咁但係佢喺度始終就係一個定海嘅神針。咁所以嗰個後防咁樣嘅情況底下，似乎我哋要去諗下，即係如果再係莫斯基拉又傷6至8個星期，咁軒卡比要繼續長期擔任中堅嘅話，似乎咧1月份距離而家唔係得翻好多嘅時間嘅時候，會唔會又好似佢所講喺個冬季嘅轉會窗上面會有啲嘅補給呢？咁呢個唔清楚。咁但係似乎個傷患嘅問題呢，今屆由季初第一場到而家一路都影響緊我哋噃。冇錯啦，咁譬如咧，其實今場波裏邊咧，呢個中堅嘅問題咧，除咗我覺得最大個問題就係咧，其實你用軒加比同埋天巴去到踢咧，最後嗰10分鐘其實我哋踢得好辛苦。其實基本上喺80分鐘嘅時候咧，我哋已經輸咗㗎呢場波。咁都未計咧，左邊卡秀利咧係俾維拉嗰邊係咁去到做啲爆破嘅，咁亦都唔講係即係佢嗰邊嗰個體能問題去到跟唔到嗰啲，而係咧你見天巴其實即係好勤力嘅，佢踢呢個後防嘅位置對到好出嘅，亦都係好貼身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其實咧佢哋兩個本身個身材啊、個路數啊都唔係啲比較高，同埋唔係比較係嗰啲鬥後嗰啲嘅球員啊。咁所以咧就變咗其實咧係喺整個嘅防線裏邊咧，其實兩個中堅都係好衝咯，咁變咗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係中門咧大開嘅，咁所以點解我哋後邊最尾個球咁易去到失到，就係其實我哋中間冇一個好高大亦都係好鬥住穩陣嘅中堅咧，去將個波咧去清翻出嚟，或者係守住咧嗰個最後嘅防線。咁譬如你見到即係天巴同埋軒卡比都係兩位可以又係踢閘又係踢中堅嘅球員咧，佢哋唔係好習慣咧單純咁樣喺一個嘅中堅嘅位置上邊咧，去到靜候或者去做守護嗰個嘅防線咯。咁所以呢個位就我哋都有睇到咧，就係如果你到之後咧，係咪可以咧？即係 Ben White 而家叫做出翻嚟啦。咁其實 Ben White 就係早3-4年前喺阿仙奴都係踢過中堅嘅位置嘅時候咧，其實可能可以將 Ben White 踢一個右中堅嘅位置，就天巴踢翻右閘咧，可能會好啲。咁因為即係班位置當時其實個印象中佢都係踢呢個5後衛嘅右中堅出身啊。咁但係其實當時踢嗰個嘅右中堅位置，我又覺得未去到好差啦，啲位置企位上邊。但係的而且確佢唔係一個4人防線裏邊一個好好嘅中堅係真嘅，即係可能佢踢閘位係更適合佢。咁但係喺而家呢個情況咁講到就係即係
我哋一隊嘅門神，再加埋咧莫斯基拉都傷埋情況之下咧，可能呢個係一個嘅計仔啦。咁而當中咧亦都係講到啦，其實維拉呢場波啲體力嘅問題啦，咁亦都係相信有好多球迷亦都係會提出即係洛加特同埋阿旺係咪可以出嚟分擔下個中場呢？咁其實我係見到呢，我覺得其實都好難嘅呢個位，因為其實係喺即係我哋下半場啦，我哋要追分嘅時候呢，其實你仲要去收走蘇比文迪啊，或者迪勤懷斯呢，喺個中後場個用波方面呢，其實係真係擔心嘅個運轉嘅方面。咁始終你洛加特出到嚟，其實你就真係好單純去到做一個防務掃檔嘅位置。咁對於你後面用波，其實係咪 OK 呢？咁樣咁係啦。咁而拿旺尼就係咁，其實你見到佢出到嚟踢個中場嘅時候，其實好似會唔會同即係都係技術型嘅球員咁，但係會唔會其實咁，比如用翻蘇比文迪啊咁樣。咁其實我明白喺亞歷達嗰個諗法上邊，其實你換呢兩位球員出嚟都未必會好。咁但係以至於呢，去到後段維拉嘅節奏一谷上嚟，因為其實維拉呢係即係其實換走屈堅斯嗰下呢，我係有啲放心嘅。因為其實成場波最有威脅就係屈堅斯啫嘛，咁甚至換埋馬倫出嚟啦。馬倫其實佢走咗幾次都無功而返，都無功而還啦。對住天巴又係輸，對住軒卡比又係輸嘅。咁所以其實喺呢個位嘅上邊呢，咁係突然之間個體能尾段跌得好快呢，達 Sir 都唔知點樣去到俾反應啦。咁所以呢個牽涉咗一個問題咧，就話阿迪達係咪真係有啲嘅責任咧？洛哥特個使用係咪即係好多球迷都要 question 啦？即係呢3-4日裏邊鋪天蓋地就出現㗎啦。咁我都想補充多一樣嘢，就係話其實今時今日咧，你當維拉佢哋嘅狀態非常之好啦嚇，近9場都贏咗8場啦，面對住我哋贏埋啦。咁但係咧，說實話，好似啱啱阿力所講，我好認同㗎。即係你話換出咗呢個呢新組啦、馬倫啦，同埋呢個嘅保安迪亞啦入球嘅功臣咧。說實話，我唔係好擔心，甚至乎我覺得呢幾位都係維拉嘅一啲即係邊緣人啦、氣象啦、站唔穩住陣腳嘅球員啦。你話揾到佢哋出嚟去衝擊阿仙奴嘅防線，或者去威脅到我哋，其實我唔覺得佢哋係真正係組織到啲咩攻勢，或者策動到啲咩嘅反擊出嚟咯。嗱，新組都係企埋一邊鬥一鬥下，然後分到落可能個底線，俾自己嘅閘位或者麥堅走到去嗰個位置上面出波，咁或者可能馬倫都係幾下嘅串擾咁，但係其實俾我哋嘅後防亦都係能夠可以閂得到啊。咁啊，再加埋保安迪亞，其實佢除咗嗰一記嘅射門同埋佢射呢個入波之前嘅嗰個射門被 block 到之外呢，說實話佢嘅發揮亦都係唔係特別理想。維拉呢場波能夠贏到我哋呢，贏就係贏在佢哋嗰個嘅體力鬥志同埋就係一個流放上面呢，似乎令到阿仙奴最後呢，最後一秒係被擊垮嘅一個最重要嘅因素咯。咁所以我去講翻頭先嘅問題啦，阿迪達嘅責任，洛哥特啊，點解即係佢扣入翻呢個球員呢？說實話，我哋喺好早階段可能冇特別同球迷去談論過啦，或者每一個球員逐個去分析啦。咁但係說實話咧，我覺得洛加特咧某個程度係一個 panic buy 嚟嘅。如果你問我踢法上佢補邊個位啊？佐真奴柏蒂離開咗啦，咁佢兩個都唔係。咁你問我佢同蘇比文迪一齊加盟，咁佢係咪蘇比嘅一個後備啊？位置上係，但係個功能打法上就完全唔係嘅。咁即係話呢一個嘅收購咧，基本上喺陷入到嚟我哋亞迪達嘅陣營裏邊，我唔覺得亞迪達有啲咩位置會特別用得着佢。你擺佢打個單防中呢，說實話，奧隊或者艾斯當你係踢呢個雙攻中，你擺佢一個鬥住後邊撐住成個防守嘅位置6號位，係咪得呢？覆蓋嘅範圍我又覺得佢一般嘅啫，佢夠狠勁，亦都有一定鼓勵到隊友士氣或者係個打法上面嘅拼命三郎啊！咁可能呢方面絕對係有嘅。咁但係說實話，呢樣嘢又唔係亞迪達所需要呢？咁呢個又要再睇睇啦。即係你話好似當年發明嚟鬥住喺度。法比喺前面攻或者去到雲加第2次翻嚟啦，即係發明嚟咁奧斯爾南些前面去組織佢後上，咁發明嚟一個撐住後邊，咁係咪又係咁呢？咁絕對又唔係，咁所以話我去諗到幾個嘅層面去陷入洛哥特，唯一嘅解釋就係去鎮住個即係更衣室，或者真係喺嗰個嘅領袖嘅層次上邊，或者一啲落後即係叫領先要保持住個勝局嘅時候，可能會有一啲用得着佢哋嘅時間。咁但係
説實話，阿迪達大家都知佢要用人㗎啦，佢基本上冇乜信心嘅話咧，就等於好似另一個法比奧韋拉、另一個嘅 Nelson、另一個嘅可能後期嘅新增高或者史密夫魯維等等，係唔會點樣有啲咩出場嘅機會。咁即係話翻到去嗰個重要嘅問題啦，基本上佢就係唔信任洛哥特啦。咁呢個就係我覺得阿迪達，如果你係咁嘅情況底下，咁點解季初你7月份到未到8月你就已經買洛哥特嘅咯？其實咪有足夠嘅時間俾你去諗下，咪要一個蘇比嘅後備，真真正正可以 replace 到一定程度上面嘅柏提或者佐真奴嘅球員，但係又能夠可以真係 cover 到蘇比文迪呢？咁而家呢一個嘅情況呢，似乎就出現咗啦。咁第二，奧迪加特影響緊球隊嘅進攻，亦都係近呢幾日呢，或者叫做出咗佢啦，去令到唔少嘅球員咩球權啊分薄咗啦，或者一啲足球嘅次數亦都係少咗嘅。咁呢個我覺得如果你從個字面去睇，或者個咁嘅諗法喺輸完呢場波之後呢，我理解嘅。咁但係説實話，奧迪加特喺呢一場對住維拉嘅賽事呢，我覺得佢都叫做打得幾好嘅，喺下半場出到嚟，即係一嘅遠射啦，入波亦都係佢間接嘅助攻啦。咁亦都有2-3下，其實係佢去到對方一個3閘線嘅位置咧，嘗試去打穿對方嘅防線，有一下分到落去，其實真係爭少少嘅啫。但係亦都係佢先有嗰個眼界咧，側到落去對方嘅小禁區裏邊。咁呢啲嘅畫面咧，其實大家唔係睇唔到嘅，亦都唔係話想為佢去護航，而係即係既然輸波一定係要揾戰犯嘅時候，咁大家我好相信，即係近季唔係馬天啊、奧隊啊。咁都不外乎呢啲，甚至乎近來話卡拉費奧利啦、拉也啦，喺呢一場波輸咗之後咧，都居然好似有球迷話要賣咗佢。咁呢啲位置咧，我就唔多評論啦。即係大家都會好清楚，即係輸波咧，大家嘅心情咧一定係會有影響嘅。咁但係翻到呢個問題，奧隊缺點明顯㗎啦。間唔時會有啲3-6啦，攞到個波都要就翻去左腳。唔係睇到真係一定有空間咧，佢都唔執嘅。咁呢啲大家知㗎啦。咁但係你話佢嘅出場影響到個球權，影響到艾斯，影響到蘇比，攞唔到咁多波去用令到所有嘅進攻一定要經佢法板側重晒。咁大家知㗎嘛呢樣嘢？佢出咁，如果佢唔係用佢呢個功能嘅話，其實你唔使出奧隊啦。奧隊如果同你打呢個擦鞋仔波，同你喺中間搏下腳，跟住之後自己走嚟走去，佢有一定程度上面嘅衝勁嘅，咁但係你叫佢加完個波，佢自己去走位去起腳射門，咁呢個亦都唔係佢。咁所以大家亦都好清楚個平衡上面，你用得佢阿迪達或者其他嘅球員係應該清楚咧，要慢慢點樣去磨合到一個即係可以發揮到大家嘅長處嘅呢樣嘢。咁正如即係話，譬如你買約基利斯，咁我都好多 judgment 㗎，即係好似我同阿 Alex 喺呢個嘅咪後都有講過，即係呢啲嘅 topic 其實好多嘅即係你買佢翻嚟，肯定有啲位係唔如意嘅，亦都有啲位置上面係會影響到現有嘅球員，甚至乎新嘅球員同舊嘅球員去磨合，亦都需要時間嘅。咁唔希望一場嘅輸波咁將好多呢個問題攞翻出嚟講。其實如果我哋一季係輸10場、輸20場嘅，呢啲問題都係攞出嚟講多10次、20次。咁所以即係我希望即係球迷明白嘅，清楚知道而家一個唔錯嘅勢頭，突然之間呢一盤嘅冷水，其實如果你問我，新特蘭嗰場嘅和波係一個及時嘅一個少少嘅令我哋會反思啦，不失球嘅紀錄破咗之外咧，今次輸俾維拉真真正正咧，我覺得係要令到阿仙奴清醒一下嘅。冇錯啦，咁所以即係希望呢一場嘅輸波之後，亦都係即係球迷們去再一次去睇翻啦。咁其實我最主要我啱啱講呢一段嘅説話咧，其實就唔係今季先開始聽到，而係我真係做咗呢幾季嘅嗰個嘅賽後評嘅裏邊咧，咁其實即係對於奧迪加特呢啲嘅評論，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幾季噶啦。咁我即係少少總結就係，我都係覺得其實你要用佢嘅，咁我覺得我信佢最後嗰一腳咯。咁始終你冇佢嘅時候，我哋呢個3波有幾多嘅攻勢去到做到出嚟呢？咁其實即係當時就會好缺乏咯，一冇佢嘅時候。咁所以其實即係你話佢出到佢上嚟咁樣，咁但係其實我自己見到喺個場上邊呢，咁其實呢，我見到係好多球員見到佢出到去上場嘅時候呢，其實反而係好願意呢去相信佢，係講緊啲隊友啊，講緊係啲阿仙奴嘅隊員係好願意將個波呢去主動傳俾佢呢，去到做一個嘅進攻咯。
係啦，咁啊，譬如再轉一轉個話題啦，咁其實我哋就即係去到睇翻，其實今場波其實最主要咧，我哋前場咧嗰個進攻嘅三線嘅嗰個嘅左中右嗰個嘅組合啦，就係左邊就係艾斯啦，中間就係奧迪加特啦，右邊咧就係沙卡仔啦。咁反而其實我哋覺得呢一個嘅踢法咧，可能暫時咧並唔係一個最啱嘅踢法，因為咧其實係變咗係三位嘅球員咧都唔係一啲踢法咧係極其去爆破性嘅球員啦，咁都係啲技術性啊，去到控球上腳啊為主，就好少話自己可以做一啲好強硬嘅突破。咁呢個嘅問題咧，又可以睇翻就係其實我哋嗱，你話我哋以往冇馬道基得馬天尼尼得托沙嘅時候，咁就當然係明啦，係有呢個問題都好正常啦。咁所以成日亞歷達就當時就係要手上就係呢班人啫嘛，咁所以就要咁樣踢啦。咁但係其實變咗，我哋見到其實艾斯咁樣而家喺度踢到出嚟咧，其實佢個本身喺進攻嘅時候嗰個無球嘅走動去到唔多咧，佢都係主要出嚟去到迎波咁樣咧，咁啊變咗咧，其實係比較係個發揮唔係咁好咯。咁譬如即係我會見到其實就係大家都知，其實奧隊同右邊沙卡嘅嗰個配合一定係多噶嘛。咁譬如我哋以往嗰2年踢得特別好嘅就係你左邊馬天尼尼可以一個人去做啲單對單嘅爆破突破嘅，咁當時就當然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變咗而家艾斯喺個左路嘅時候呢，其實就冇咗呢樣嘢咯，即係唔會有太多嘅球員呢去到做同佢去到做一個嘅配合咯。咁甚至上其實我諗最主要都係卡拉菲奧尼咁上到嚟，但係嗰個即係個配搭啊，其實本身都係少啲嘅。咁所以呢個位就係其實呢，艾斯即係咁樣再咁樣踢落去同呢個位置上邊呢，可能就真係唔係太過適合啦。咁睇下會唔會即係我自己其實覺得係會唔會係佢同奧隊呢同時間喺個中場上邊呢去到出現呢？咁我反而呢係有得諗嘅。其實今場對住維拉收起艾斯，我係有啲 question mark 嘅。我覺得其實會唔會直頭不如收起蘇比文迪，就用迪勤懷斯、艾斯同埋奧隊打個中場嘅中間3個人咁樣，咁我覺得都唔錯咁樣。咁係啊，喺呢個位咁個左翼位置應該點樣呢？咁其實會唔會就係即係係咯，交俾托沙啦？會唔會喺最後嘅呢個時間嘅裏邊？因為其實都真係好 fit 啦，出到嚟咁樣，咁啊下半場係咪出到嚟又有課交啦，又入到波啦咁樣，咁不過就最後咧就有少少嘅受傷啦。咁其實呢個位置咧都需要再去檢查一下佢嘅傷勢嘅。係咯，咁所以托沙嘅受傷啦，某個程度上都影響到球隊而家近排喺個進攻上面嘅效率啦。特別即係你見托沙嘅入球助攻近排都多啦，未受傷之前或者 open play 上面打破熱刺嗰個僵局，亦都係由佢先開紀錄啦。咁呢場波我哋冇特別去講翻啦，即係說實話，熱刺呢場波俾到我哋嘅威脅係真係唔高嘅。咁艾斯嗰場波亦都揾到佢啊，即係一個生涯嘅第一次帽子戲法啦。咁亦都即係恭喜佢之外咧，亦都係成為北倫敦打比啊，即係呢一個嘅英雄之一。咁希望即係艾斯啦，即係佢同奧隊好似啱啱所講啦，點樣可以真正形成到一個嘅平衡，或者係可以共存到咧？咁都係亞迷咧好想留意到嘅，即係好想去期待到嘅一件事情啦。咁另外亦都有另外2場嘅倫敦嘅比賽啦，對車路士。說實話呢場波咧，我評價嘅嘢唔係好多，好似啱啱所講對新特蘭嗰場波，就係比較一個好明顯嘅缺點俾我哋睇到，就係亞斯路面對住呢啲嘅比賽咧，其實就唔係好適應嘅。咁車路士照板煮碗啦，基本上打少個咧，你唔覺得佢打少個嘅卡斯路俾人踢走咗咧，列斯占士打埋佢嗰份嘅。咁呢個亦都係正正咧，阿仙奴其實喺近呢2個賽季，縱然喺個強度高度上面咧，似乎提高咗唔少嘅情況底下，個速率亦都有嘅情況底下咧，但面對住呢啲嘅球隊咧，總係打得唔係咁自在嘅，甚至乎你見古古尼亞點樣係咁啄住沙卡轉唔到身幾多嘅中場嘅對抗咧，基本上都令到亞仙奴非常之嘅乏力，甚至乎好早嘅階段咧，都已經食咗唔少嘅牌嘅。咁呢啲亦都係亞仙奴近季比較少出現嘅情況啦。因為大家留意到嘅，今屆咧其實亞迪達係有一個嘅指令俾到亞仙奴嘅球員咧，就係話基本上冇乜必要唔好出一啲超動作嘅犯規，一啲叫做即係 so call 嘅戰術犯規啦，好早嘅階段去食牌啦，令到球員係綁手綁腳啦，甚或至乎咧，我哋整個 discipline 由以往曾經都俾人話喂，上屆又無厘啦更
食咗幾張嘅紅牌不公嘅對待，咁我相信阿迪達咧就係應該食到啲嘅教訓咧，佢就命令咗一啲嘅球員非常之嚴格執行呢一樣嘢，咁亦都係令到我哋喺一個 discipline 嘅榜裏面咧都係偏向係排緊尾一二嘅，我記得即係唔係最好嗰隊咧，都係第二隊，因為啱啱我哋對完維拉或者對完車路士咧，可能嗰個嘅數字黃牌嘅卡數咧就多咗啦。咁但係到而家冇俾人講我出場啦，今屆除咗阿迪達自己食黃牌咁呢個亦都係我估，即係阿迪達咧叫做俾到球員嘅指示。咁但係對住車路士呢場嘅比賽就係正正咧，你見到我哋疲於奔命，甚至乎打多個人咧個優勢都唔係好明顯嘅情況。咁所以即係車路士呢場波唔特別去再 focus 太多啦。賓福特呢場嘅比賽稍為近啲啦，啱啱週中嘅賽事，再一次見到奧隊Ben White 同埋沙卡嘅連線同呢一個嘅馬道基嘅連線，見到呢個 Ben White 同埋奧隊咧，終於再一次正選啦。咁馬天亦都連續獲得正選嘅機會，咁叫做係其中一個半夜起身睇波嘅一個動力之一啦。咁其實呢一場波，美連奴好早階段又已經有波，咁美連奴絕對係近排即係除咗艾斯托沙之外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無名英雄啦。咁但係呢集唔花太多嘅筆墨去講啦，因為太長啦呢集已經。咁另外就係即係呢一場你點樣見到原來即係阿仙奴喺換咗4個嘅球員嘅情況底下咧，都叫控制住呢一場波個整體嘅格局啦。咁 Ben White 同埋馬道基咧都出奇地喺上半場都幾夾嘅。其實你見譬如個入波點樣出俾美連奴啦馬道基踩2下，然後一個後腳俾到冚上嚟嘅 Ben White 出一個波。咁 Ben White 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殺手鐧咧，就係佢作為一個 overlap 嘅球員，閘位出波咧好油嘅。非常之精準地咧放到去後上冚埋嚟嘅球員去衝頂咧，其實呢樣嘢亦都係以往夏佛斯甚或至乎咧其他嘅球員其實都已經係 enjoy 過，亦都係得益過㗎啦。咁所以即係我哋都係嗰句啦，你擁有2位嘅閘位 Ben White 顯然地狀態或者整體個技戰術方面可能稍稍不及天霸嘅，咁但係你擁有2位呢啲嘅球員嘅時候，點樣好好去安排翻或者分薄翻佢哋嘅分擔翻佢哋嘅上陣嘅時間咧，去從而減輕翻整體呢個位置上邊嘅 workload， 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咁所以即係希望啦 Ben White 呢場波亦都攞 Man of the Match 非常之值得啦即係雖然縱使未必一定係話個個都同意嘅，咁但對於佢個心理同埋個信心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咯。咁所以啦，大致同大家 focus 翻咧，就係呢幾場波啦。係啦，今集啦，去到最後嘅時間，咁其實我覺得就即係冇乜問題嘅，即係聯賽先輸1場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仲有2分嘅榜首優勢，咁其實即係睇下大家即係對手係嚟緊個失分情況係點樣啦，咁我都相信仲有其他嘅球隊，其實甚至其實阿仙奴都會有失分嘅情況繼續去到出現嘅，因為始終我哋其實都真係傷病嘅情況比較多，咁亦都係成個嘅進攻入波都未到有十足嘅嗰個嘅十足嘅一個範數，我哋可以入到好多波啦。咁防守而家都唔係特別穩陣啦，咁都係冇咗季初嗰啲咩，仲諗住話打破呢個聯賽最少嘅嗰個失球紀錄，咁而家都係應該都凍過水啦咁樣。咁喺呢個嘅情況之下，咁反而就拋開呢啲紀錄咯。咁見一場打一場，咁亦都即係叫做去放低個包袱咧，就係話即係我哋今屆係大熱啊等等嘅嘢啦。咁亦都係還原基本步，重新咧去到即係喺無論喺聯賽又好，喺歐聯都係咁樣啦。咁喺嚟緊接下來嘅賽事嘅裏邊啦，我哋其實嚟緊就週中啦，就對完布內嘅比賽啦，咁嚟亦都係會對住狼隊啦。咁再下個禮拜咧就未有歐聯踢嘅，咁之後就都係對愛華頓啦。咁然之後就聖誕快車就嚟㗎啦。咁係睇一睇咧呢3四場到啦，呢個聖誕快車嘅裏邊咧，即係會唔會就係其實我都有立過一班受傷嘅球員咧，其實好多都係月尾可以翻出嚟嘅，即係據呢個數字統計啊，波都可能都係會現場噶啦。咁睇下會唔會就係到時喺個兵員去到充足翻啲情況之下，咁到時我哋再睇一睇球隊喺呢個嘅聖誕快車裏邊點樣去到度過啦。咁亦都係叫做一個喜訊，就係話其實嗰個嘅都唔係太多嘅強隊喺裏邊啦。咁其實都最主要都係拜里頓啦，或者係美門嘅，要再對多次維拉啦。
IG post story 嘅時候咧 tag 埋我哋兵工廠街呢個嘅 account， 兵器廠街，tag 埋我哋咧兵器廠街嘅 account，咁我哋就會見到你嘅收藏噶啦。